好嗱，呢份練習咧，我係建議咧你自己做一次先嘅。做完一次之後咧，就你當好似我講翻答案俾你聽啦，解翻俾你聽點解啦，咁就去睇咧，就會即係個觀感體驗係最佳嘅。OK，好啊，嗱，咁呢份一份 quiz 啦，就比較全部都 coordinate 嚟噶啦，全部都係 coordinate 嚟嘅，咁就一齊睇下講啲咩喎。佢話 consider upon A67，咁咧佢就話咧要 rotate the clockwise 90度 to A1喎。好啊，首先嗱呢啲題目咧，有啲學校咧就畫圖，即係就俾一幅圖你啊。有啲學校咧就好似呢度咁嘅，就冇圖嘅，咁點算咧？冇圖嘅咪自己畫咯，有圖嘅咁咪用佢幅圖咯。你去到呢個位咧，就應該知道咧佢呢個A 咧究竟係邊度嘅，咁就應該右上角嗰邊嘅。OK，咁就應該係右上角呢度嘅。好，留意翻啦，90度咧，之前上堂都有講噶啦，就係一定係上下一定係個答案一定係76噶啦，係啊，即係個答案咧一定係76噶啦。咁咧究竟係咩七咩六咧？可能係負七負六，可能係負七正六，可能係七負六都有機會嘅。咁首先 clockwise 啊嘛，即係順時針啦，順時針喺邊啊？碌落呢度咯。所以新嘅 A 頭先有講過嘅。就一定係76噶啦，咁就對翻位啦。因為佢喺右手邊嘅，所以呢度係正數冇問題啦。咁呢個下面就應該係負數嚟嘅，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咧，the coordinate of A 咧，新嘅 A 啊，個一字應該寫下面嘅，嗯就會係咧7負6。OK，好啊，咁咧佢留意翻啊，咁個 B 嗰度咧，佢就話係 A 嗰個位咧，anti-clockwise，anti-clockwise 只係90度都好，咁咧佢一定係調翻轉，一定係都係答76嘅。咁咧呢個 A2啦，咁咧就 anti-clockwise 啊嘛，即係逆時針啦，即係去到呢邊。OK，咁啊就呢一邊嘅話，佢喺左手邊嘅，所以應該係負數啊，負七啊，佢喺上面嘅，咁咪6咯。OK，所以咧你哋見到咧，佢個答案咧應該就係負七同埋六啦，咁樣。而 C 嗰度180度咧，嗱180度咧，之前上都有講嘅。如果你唔記得嘅，咁就快啲記翻啦。180度咧就一定係對面嘅，係一定係對面嘅。OK，咁就 A3啊，咁就留意翻啦，因為咧你180度咧就一定係67噶啦。咁但係咩六咩七咧？嗱，因為一樣咧，一定係咁就咩六咩七對翻啦。依左手邊咁咪負數咯，下面又係負數咯，所以應該係負六負七啦。所以第一條嗰三個答案就係第一就係7負6啦，頭先搞咗一次啦。B 嗰個負76啦，C 嗰個就負6負七啦。咁我都想講多少少一樣嘢，就係咧考試答問題麻煩咁樣答啊。OK，一個統一標準，一定係咁樣答啊。OK，係啊，咁就或者咧你可以咁樣樣嘅，頭先我都示範咗一個嘅，7負6都得嘅。OK，咁樣答都得噶。好啊，第二題啦，咁啊，rotate anti-clock 啊，rotate the about the origin 180度啊，咁呢度我唔開始唔畫圖噶啦，咁我 suppose 就當大家應該知知地噶，咁即係我有機會唔畫啦，咁嗱，咁呢度咧就係負500嘅，咁點解咧？頭先講咗180度一定係答翻呢兩個數字嘅，5同8嘅一定係答。咁首先你自己做嘅時候畫翻幅圖啦，咁 A 咧就5負8就應該係呢個位嘅。OK，咁你打對面啊嘛，對面呢個咪 B 啊。OK，咁咩五咩八咧？左手邊咪負5咯，上面咪普通八咯。OK，對翻啲位啊，咁樣樣。
好啊，B 呢度 anti-clockwise，首先佢話 P 呢個數字咧就係rotate anti-clockwise 啊，即係-6.9啊，-6.9咧就應該呢個大約應該呢度位嘅，呢個叫 P 啊，OK，咁咧佢就話啦，anti-clockwise 90度去到 Q，咁咧個 Q 一定喺呢度嘅，咁頭先講過嘅，你知係90度都好，你一定係前後調轉咗噶啦，所以一定係搭96嘅，咁咩九咩六咧？咁你見左下角呢個位，左手邊就負啦，下面咪都係負咯，所以答案就-9負6咯。OK，好之後啊，嗱呢一種開始深少少，啱啱嗰兩題都比較簡單啲啦，呢一種就比較深少少啦。佢就話啦，如果啊三個人 A、B、C 啊 reflect 90度去變做成三個人 A 一、B 一、C 一，咁問你嗰幾個 point 係點樣樣？留意翻你係答三個答案嘅呢一度，OK，留意翻呢度係答三個答案嘅。咁答邊三個答案咧？首先你有三個點噶嘛，咁要答三個嘅新嘅 A、新嘅 B 同新嘅 C 嘅 coordinate 咯。好，首先 A 先啦，好嘛？anti-clockwise 90度嘅時針，即係向下面啦。OK，向下面。咁所以咧，佢本身咧就-3、4啊。咁頭先講過，你知90度就前後調轉嘅，一定係4、3噶啦。咁咩四咩三咧？咁佢下面嘅咪-4、3，見唔見得？OK，前後調轉啊嘛。咁再睇翻佢咩位咯，所以唔使刻意去記點樣做啊。OK，我話 B 呢度-4、3，我話咁咧佢就應該咧，我轉轉顏色筆啦，佢應該咧向呢邊嘅。佢本身係-4、3，咁依家調咗過去啦，咁就一定係搭3、4嘅。OK，咁咩三咩四咧？首先佢右手邊啦，右手邊係正三啦，下面就-4啦，應該就咁，所以咧最後答案就應該呢個嘅。OK，3-4咯，boy 就好啊。之後 C 啦，對面啦佢。好啊，咁咧佢本身係4、5嘅，本身係4、5，咁咧佢調咗過去，新嗰個 C 咧就一定係-4噶啦。咁咩五咩四咧？咁睇翻，咦左手邊咪-5咯，上面都係普通四啊，咁就所以就應該係-4啦，對翻咁樣樣咯，好簡單嘅啫。第三條應該冇乜問題啊。好啊，第四條啦，咁樣呢個都一樣嘅啫。嗱，咁咧佢就今次咧就係一個 trapezium 啦，即係梯形啦。OK，咁就呢度變4粒點去 rotate 啦。咁講咗少少嘢先，rotate clockwise 270度，rotate 270度咧，其實唔使搞咁多嘢嘅，clockwise 270啊嘛，即係其實我哋調翻轉咁睇咯。咁啊即係 anti clockwise 90咯。OK，anti clockwise 90咯。咁即係話全部都向呢一邊嘅，呢個明唔明先？全部都係左手邊嘅咁樣咯。咁就嗰啲調數字啲同頭先一樣嘅啫，冇乜分別。咁就記住個方向全部都係左手邊呢度啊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一定係 S 個 coordinate 咧，一定係負嘅，即係一個負，因為仲喺上面啊嘛，左上角，所以 S coordinate 一定係負啦，Y coordinate 一定係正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所有嘅答案就變晒做-1啦、-1、1啦、-2、5啦，同埋-5、5嘅咁樣嘅意思。係啦，調轉咗之後，你見到左上角啦，咁就係咁樣做嘅啫，得唔得？好，再落啦。咁咧佢就講緊咧呢個5A 啊。咁啊，今次咧就撈少少咧嗰啲行幾格啊，再 rotate 嘅。咁咧呢一啲題目咧，我非常建議你咧，嗱，老實説咧冇乜 step 嘅啫。咁但係咧都有一定嘅難度嘅，就係咧好多同學咧就直接睇條題目就算，
嗱，記住做呢啲題目咧，一定要攞紙做，同埋要畫圖。特別係佢得段字，你唔畫圖，你基本上係冇可能做到啊！你基本上冇可能做到啊！根據我搞咗咁多年嘅經驗，係啊，咁所以你要做啲咩咧？第一件事，我示範一條啊，好似頭先咁樣樣。咁咧，你畫翻幅圖先，攞張算草紙，或者揾個空位啦。咁其實攞算草紙就好少少咯。咁負二負五喺邊啊？一個 A 啊。好啊，向右行六格，即係呢邊啦。向右行六格嘅，即係個 x coordinate 加六啦，係咪？右邊啊嘛，右邊係正數嚟啊嘛，所以你見到係負二加六嘅。OK，好啊，向右行六格之後，咁就變咗做四負五啦。咁我應該就咗呢度嘅，所謂嘅四負五啦。好啊，之後咧佢就話 rotate clockwise 180度，咁就打對面啦，飛咗上過對面啦。咁咧，留意翻180度係冇變嘅啲數字，所以係四五啦，都係。咁咩四咩五咧？左上角喎，x coordinate 咪負四啊，上面 y coordinate 咪五咯，所以呢個答案就咁寫。咁咧，我諗好多同學都識做嘅，但係如果你答 long question 點樣寫咧，我望一望啦。你自己做嘅時候，咦，可能你個答案啱喎，但係你唔識點樣寫翻出嚟咧，都係會扣步驟分嘅，明唔明？所以咧，就要咁樣答嘅。OK，好啊，B 嗰條啊，B 嗰條點解？睇到 B 嗰條點解？咁咧一樣嘅啫。今次咧佢就三負七啦，就喺下面啦。呢個 B 啊，向上行九格，咁啊留意翻向上行九格，咁就好明顯咧，就係一個 y coordinate 咧就加九嘅，咁就應該喺呢度嘅三二啊。咁你話喂阿 Sir，我唔記得點計喎，你望下呢個步驟點寫得㗎啦，加九咯，你要識得寫喎。OK，咁啊見到新咗數字，新嘅 coordinate 係三二啦，之後啊。又冇 take clockwise 去90度，咁咧，咁即係去邊啊？落翻去咯。OK，咁呢個變咩？咁啊三二，記住90度就一定前後調轉啦，都係變二三。咁但係咩二咩三啊？下面喎，咪二負三，得唔得？二負三，完。好，再嚟多條一樣嘅啫。咁呢個 reflect about the x-axis 咧，就即係打醒十二分精神，基本上一定問嘅呢種。哇，咁點做咧？睇表演啦。首先畫個十字先，五七應該呢個位嘅，向左行四格，咁新嘅 C 就應該呢個位啦，即係會變一七啦，左手邊啊嘛，所以你見到咧個答案咧都講俾你聽㗎，要減四嘅，咁呢個一七啦。好啊，reflect about SS 即係咧當 SS 即係呢條環是一塊鏡咁樣樣，咁咧留意翻啦，望住塊鏡呢度係七格，所以我哋要嘔翻七格出嚟嘅。咁你見到一條直線咁落啦，所以 x coordinate 係冇變過嘅，所以都係一啦。咁因為你由零嗰度變多七格出嚟啊嘛，向咗下啊嘛，就變咗做負七咯，咁樣樣咯。同樣對嘅六 boy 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就首先你今次佢 rotate clockwise 係270度先啦，rotate clockwise 270度即係 anti clockwise 90啦，係咪？所以啊，你 rotate 咗佢咧，就應該咧，我想講添，呢個八嚟嘅。
應該向下面嘅，最後變負8負4啊。哇，咁之後點啊？再向下落喎，向下，咁啊就係 y 嗰度嚟減7啦。所以最後答案負81咯。好，last 啊，咁啊呢個第7條啊，咁啊一樣嘅啫。咁啊 rotate clockwise 270度啊。首先啦，即係 clockwise 270度，即係 anti clockwise 90度啊。咁所以啊，又係前後數字調轉對翻個位置，所以要變咗7負3咯。咁我點解我唔會再畫噶啦？咁呢個 suppose 到呢個位應該識做啊。咁你自己識畫啦呢度。好啊，之後啊，再 reflect S axis 喎。咁啊當 S axis 係一塊鏡啦。咁所以頭先我講咗啦，S 隻 S coordinate 唔會變嘅。OK，你本身7負3應該喺呢度。好嗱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呢個係7負3啊，即係應該呢個位啦。哇！咁我哋當佢一塊鏡咁樣樣，去照住呢度三格，所以上面呢個位都嘔翻三格出嚟，所以咪變73。新嘅呢個 point 咪73。OK，好啊，咁咧佢呢個 F 嗰個位咧就今次咧，其實佢如果留意個題目嘅話咧，同 A 嗰個行為咧就調轉咗啫，就係 reflect 咗再轉再 rotate 嘅，reflect 完再 rotate 嘅。咁所以最後答案就負7負3啦。咁係咪一樣咧？咁梗係唔一樣嘅，係啦。呢個動作次序唔同咗咧，導致嘅結果都會唔一樣嘅。OK，咁就係咁啦。咁有啲份練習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好嗱，呢份練習咧，我係建議咧你自己做一次先嘅。做完一次之後咧，就你當好似我講翻個答案俾你聽啦，解翻俾你聽點解啦，咁就去睇咧，就會即係個觀感體驗為最佳嘅。OK，好啊，嗱，咁呢份一份 quiz 啦，就比較全部都係 coordinate 嚟噶啦，全部都係 coordinate 嚟嘅，咁就一齊睇下講啲咩喎。佢話 consider a point A67，咁咧佢就話咧要 rotate the clockwise 90度 to A1喎。好啊，首先嗱呢啲題目咧，有啲學校咧就畫圖，即係就俾一幅圖你啊。有啲學校咧就好似呢度咁嘅，就冇圖嘅，咁點算咧？冇圖嘅咪自己畫咯，有圖嘅咁咪用佢幅圖咯。你去到呢個位咧，就應該知道咧，佢呢個A 咧究竟係邊度嘅？咁就應該右上角嗰邊嘅。OK，咁就應該係右上角呢度嘅。好，留意翻啦，90度咧，之前上堂都有講噶啦，就係一定係上下一定係個答案一定係76噶啦，係啊，即係個答案咧一定係76噶啦。咁咧究竟係咩咩6咧？可能係負7負6，可能係負7正6，可能係7負6都有機會嘅。咁首先 clockwise 啊嘛，即係順時針啦，順時針喺邊啊？碌落呢度咯。所以新嘅 A 頭先有講過嘅。就一定係76噶啦，咁就對翻位啦。佢因為佢喺右手邊嘅，所以呢度係正數冇問題啦。咁呢個下面就應該係負數嚟嘅，所以我哋就會知道咧，the coordinate of A 咧，新嘅 A 啊，個一字應該寫下面嘅，嗯就會係咧7負6咯。OK。好啊，咁咧佢留意翻啊，咁啊 B 嗰度咧，佢就話係 A 嗰個位咧 anti-clockwise，anti-clockwise 只係90度都好，咁咧佢一定係調翻轉，一定係都係答76嘅。咁咧呢個 A2啦，咁咧就 anti-clockwise 啊嘛，即係逆時針啦，即係去到呢邊。
OK，咁啊就呢一邊嘅話，佢喺左手邊嘅，所以應該係負數啊，負七啊。佢喺上面嘅，咁咪六咯。OK，所以咧，你哋見到咧，佢個答案咧應該就係負七同埋六啦，咁樣咯。而 C 嗰度180度咧，嗱180度咧，之前上都有講嘅。如果你唔記得嘅，咁就叫快啲記翻啦。180度咧就一定係對面嘅，係一定係對面嘅。OK，咁就 A 三啊。咁就留意翻啦，因為咧你180度咧就一定係六七噶啦。咁但係咩六咩七咧？嗱，因為一樣嘅一定係。咁就咩六咩七對翻啦。依左手邊咁咪負數咯，下面又係負數咯，所以應該係負六負七啦。所以第一條嗰三個答案就係第一就係七負六啦，頭先搞咗一次啦。B 嗰個負七六啦，C 嗰個就負六負七啦。咁我都想講多少少一樣嘢，就係咧考試答問題麻煩咁樣答啊。OK，呢個統一標準一定係咁樣答啊。OK，係啊，咁就或者咧你可以咁樣樣嘅，頭先我都示範咗一個嘅，七負六都得嘅。OK，啊咁樣答都得噶。好啊，第二題啦，咁啊，rotate anti-clock 啊，rotate about the origin 180度啊，咁呢度我唔開始唔畫圖啦，咁我 suppose 就當大家應該知知地噶，咁即係我有機會唔畫啦，咁嗱，咁呢度咧就係-500嘅，咁點解咧？頭先講咗180度一定係答翻呢兩個數字嘅，五同八嘅一定係答。咁首先你自己做嘅時候畫翻幅圖啦，咁 A 咧就5負8就應該係呢個位嘅，OK。咁你打對面啊嘛，對面呢個咪 B 啊，OK。咁咩五咩八咧？左手邊咪負五咯，上面咪普通八咯，OK。對翻啲位啊，咁樣樣。好啦，B 呢度 anti-clockwise，首先佢話 P 呢個數字咧就係rotate anti-clockwise 啊，即係負六九啊，負六九咧就應該呢個大約應該呢度位嘅，呢個叫 P 啊，OK。咁咧佢就話啦，anti-clockwise 90度。去到 Q，咁樣個 Q 一定喺呢度嘅。咁頭先講過嘅，你知係90度都好，你一定係前後調轉咗噶啦，所以一定係答96嘅。咁咩九咩六咧？咁你見左下角呢個位，左手邊就負啦，下面咪都係負咯，所以答案就負9負6咯。OK。好，之後啊，嗱呢一種開始深少少啦，啱啱嗰兩題都比較簡單啲啦，呢一種就比較深少少啦。佢就話啦，如果話三個人 A、B、C 啊，reflect 90度去變成三個人 A 一、B 一、C 一，咁問你嗰幾個 point 係點樣樣？留意翻你係答三個答案嘅呢一度，OK？留意翻呢度係答三個答案嘅，咁答邊三個答案咧？首先你有三個點噶嘛，咁要答三個嘅新嘅 A、新嘅 B 同新嘅 C 嘅 coordinate 咯。好，首先 A 先啦，好嘛？anti-clockwise 90度逆時針，即係向下面啦。OK，向下面。咁所以咧，佢本身咧就-3、4啊。咁頭先講過，你知90度就前後調轉嘅，一定係4、3噶啦。咁咩4咩3咧？咁佢下面嘅咪負4負3，見唔見得？OK，前後調轉啊嘛。咁再睇翻佢咩位啊？所以唔使刻意去記點樣做啊。OK，我話 B 呢度-4負3，我話咁咧佢就應該咧，我追住顏色筆啦，佢應該咧向呢邊嘅。佢本身係負四負三，咁依家調咗過去啦，咁就一定係答三四嘅。OK，咁咩三咩四咧？首先佢右手邊啦，右手邊係正三啦，下面就負四啦，應該就咁，所以咧，最後答案就應該呢個嘅。OK，3負4咯，boy 就好啊。之後 C 啦。
對面啦去。好啊，咁咧佢本身係四五嘅，本身係四五。咁咧佢調咗過去，新嗰個 C 咧就一定係五四噶啦。咁咩五咩四咧？咁睇翻，咦左手邊咪負五咯，上面都係普通四啊，咁就所以就應該係負五四啦，對翻咁樣樣咯，好簡單嘅啫。第三條應該冇乜問題啊。不過第四條啦，咁樣呢個都一樣嘅啫。嗱，咁咧佢就今次咧就係一個 trapezium 啦，即係梯形啦。OK，咁就呢度變四粒點去 rotate 啦。咁講咗少少嘢先，rotate clockwise 270度，rotate 270度咧，其實唔使搞咁多嘢嘅，clockwise 270啊嘛，即係其實我哋調翻轉咁睇咯。咁啊即係 anti clockwise 90咯。OK，anti clockwise 90咯。咁即係話全部都向呢一邊嘅，呢個明唔明先？全部都係左手邊嘅咁樣咯。咁就嗰啲調數字啲同頭先一樣嘅啫，冇乜分別。咁就記住個方向全部都係左手邊呢度啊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一定係 S 個 coordinate 咧，一定係負嘅，即係一個負，因為仲喺上面啊嘛，左上角，所以 S coordinate 一定係負啦，Y coordinate 一定係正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咧，所有嘅答案就變晒做負61啦、負11啦、負25啦，同埋負55嘅咁樣嘅意思。係啦，調轉咗之後，你見到左上角啦，咁就係咁樣做嘅啫，得唔得？